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ue。今日我哋要講下點樣做 Banded Serratus Raise。咁Serratus 係我哋嘅前鋸肌啦。咁我哋首先咧要準備嘅器材，佢就非常之簡單嘅啫，就一條橡筋帶。咁如果你得長呢一種橡筋帶都 OK 嘅 ，wrap around 整幾個圈圈圍住隻手就 OK 㗎啦。咁做嘅方法咧就係首先我哋要將隻手背啦伸展出去，直到你 feel 到呢條橡筋帶有阻力為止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幻想下要畫一個英文字母 J 字。咁我哋就由個勾勾開始啦，就由下面伸展出去上，係啦，上到個 J 字最頂頂嘅位置咧，我哋就落翻去啦，一條直線，再慢慢勾翻嚟。OK， 好，再嚟多一次 J 字。慢慢伸展出去，伸直隻手，再慢慢落翻嚟。係啦，另一個角度再俾大家睇多一次，向前伸展，滑上去，再落翻嚟，勾翻去自己度。呢個就係 Banded Serratus Raise 啦。好，今日就講到嚟呢度啦。Thanks for watching，拜拜。